你哋成日留言話我咧，淨係去 SS2，我今日跳級跳得好遠，嚟到 SS24一個 Mega Rise Mall 嗰度。我一嚟到嘅時候咧，佢周圍咧已經有好多食肆，咁我未嚟過嘅，我第一次嚟，一齊去行個圈好冇？咁入到嚟咧，咁嗱，我左手邊有海南嘢食啦，呢邊又有同一間嚟嘅，即係有海南雞飯食啦。咁正常商場咧都有啲 coffee shop 啦，係啊。呢個呢個我反而我幾中意喎，健康嘢喎，沙律啦呢啲係啊，三文治啦，應該 sandwich 嗰啲，咁咖啡啦。我見到你食雪糕我都想食。係。好啦，咁呢一邊呢一間咧就又係食海南雞嘅，有海南雞飯，應該有海南雞麵咁樣咯。喂，有芥香多添，有芥香多。咁跟住有一個就唔多講啦，但出名嘅飲茶嘅地方啦。我發現咗一樣嘢，暫時行咗幾間之後咧，即係多數都係大部分商場有嘅食肆。呢一間好型喎，個裝修佢外邊佢當戶外。因為而家香港都有好多呢啲嘅，咁當然啦，香港嘅地方細，冇咁大間啦。你睇下呢度，哇！同埋最緊要就係咧，即係中意動物嘅朋友咧就啱啦。呢度應該係 pet friendly 嘅，啲狗狗喺晒度。喂，呢間得喎，呢間暫時我覺得比較型格嘅，我哋可以入去試一試呢間喎。但係我唔知咩嚟㗎，我見佢有酒飲，會唔會係西餐廳？但係佢又有日本酒嘅喎，會唔會食日本嘢？唔好諗咁多啦，入去先。太過分呢一間餐廳，我仲未研究到呢間餐廳係食咩㗎？一入到大門口咧，幾多款嘅各式各樣嘅蛋糕啦，即係自從上次嗰幾條片同阿細龍生去拍完之後咧，我都好似佢咁樣愛上咗一啲甜品，哇，好吸引啊呢個嘢！我哋再入去研究下呢間嘢究竟係食咩先。哇，呢度仲有好多，哇！本人咧就對酒咧就唔係好識研究嘅，但係呢一個架。好似林林總總嘅我應該係有紅酒啦，有白酒啦，有日本酒啦。哇，犀利喎呢度！究竟呢一間餐廳係做咩嘅咧？應該係西餐。我睇我又冇估錯，睇我陣嗌咩食，應該係食西餐。我證實咗一樣嘢，頭先都話嚟到呢間餐廳我唔知食咩嘅。呢一間餐廳係食西餐嘅。個環境咧我唔多講啦。大家頭先睇片咧應該見到啦，空間夠大，我中意呢啲地方，因為點解咧夠超。同埋咧，我中意佢個裝修，我特別中意呢啲咧，即係嘅石屎牆啊，即係冇乜點樣咩，即係係啦，溶溶爛爛咁樣嗰啲咧，個裝修冇得講啦，我覺得呢度即係空間夠大。同埋咧，我要多謝老闆嘅呢度嘅老闆，因為咧真係冇廣告㗎，我亦都唔知。我入到嚟嘅時候見到老闆啦，咁同老闆講話，我想拍少少嘢食嘅嘢啊，嗰樣嘢啊，介紹俾即係觀眾你哋去睇。點知咧出嚟個效果咧，阿老闆就安排好晒啦。我而家同我經理人同我老闆3個人啫，有12道菜喺度，點搞咧？我哋試食好啦，試幾樣啦，即係試晒咧就試唔到噶啦，咁多噶啦，好冇？首先咧，我揀咗我自己中意食嘅嘢先。呢個拉槽咧，即係我成日都覺得係冇得定嘅呢個嘢。我喺香港咧，其實個 size 咧都差唔多咁大份噶啦，我一個人可以食得晒嘅。因為我太快，佢個芝士好香下喎。拉槽我成日都覺得咧，即係我自己本人覺得啦，冇乜技術可言嘅，但係最緊要個醬，即係唔好濕濕立立啊，夠個張力咧就最好食噶啦。搞掂啦，嗰個醬真係好好，佢好多菠菜喺入邊，應該係菠菜好冇？呢一個咧，即係3、5支幾啊。譬如如果你要食飯嘅，即係可能 happy hour 嘅時候咧嚟咧，嗌幾杯酒，嗌呢個，哇冇得頂啊真係。跟住咧就係，亦都係小弟咧最中意食嘅牛。但係呢一碟咧，我唔知咩嚟嘅，其實牛啦。總之嗱，見到牛，仲有啲咩咧？牛，有薯仔，啲薯仔夠啦，好味。牛，呢個牛都係泰國風味喎，點解咧？我以為係牛扒嚟喎，點解會咁樣嘅咧？
肉質 OK 嘅，煙韌又我自己中意嗰啲。咁同埋咧，佢最主要佢加咗一啲喺我哋叫呢度係咪叫火箭菜啊？馬來西亞係咪叫火箭菜啊？留言話俾我聽。我哋香港呢啲叫火箭菜，呢啲我係最中意食嗰啲沙律菜嘅其中之一。前面呢一碟咧，我研究咗耐啦，就咁目測咧，呢個應該係我以為魚嚟嘅，但係原來呢個雞嚟嘅。呢一塊係咩咧？呢一塊咧係薯蓉，雞好味，唔使講啦，真係以後唔講雞啦。即係馬來西亞雞，我輯差唔多條片我都講，真係冇得輸。薯蓉，如果呢個薯蓉佢唔係浸咗啲汁咧，淋咗嘅話咧，我會比較中意。係啦，咁但係佢呢個醬汁其實撈呢個整呢個雞咧，又係好味嘅。如果隔離有一碗白飯嘅話咧，冇得頂。好啦，前面呢一個咧，應該大家都好熟悉啦，叫做炒貴刁，咁啊試一試個味啦。哇！佢呢個炒貴刁佢有蟹子喺度喎，呢啲係咪蟹子啊？橙色啲叫蟹子嘛，啊，犀利喎！泰國風味，味道質感係一樣，同埋佢呢啲麵，我唔識分啊，即係我唔識錢啊！我真係，佢煙韌喎，呢啲麵係咩麵嚟啊？佢唔係普通嘅意粉嚟應該。我第一次食到呢啲麵，你咬落去咧係真係彈牙嘅。我哋知道魚蛋會彈牙嘅啫，點解麵都會彈牙咁犀利嘅 ？OK， 推介。好啦，嗱呢一碟咧睇落咧就好似好飽咁樣，亦都好似好惹味咁樣，因為佢啲醬汁咧熱辣辣咁樣，我最中意嘅。呢個叫做蒜蓉牛油蝦意粉。哇！呢汁啊！我話俾你聽，雖然我唔係一個食家，但係自從嚟咗馬來西亞之後咧，即係我拍咗咁多片咧，試食嘅時候，我而家目測啊冇錯嘅。喂，呢個真係要嗌呢個，好濃啲汁，個醬汁好好味，即係佢唔係話嗰啲叫做稀楞楞、稀楞楞咁樣咯。哇！呢個真係犀利，呢個好味個意粉，食埋個蝦先。啱啊！馬來西亞海鮮都出名㗎嘛，出唔出名啊？係嘛 ？OK 啊！即係有陣時咧，你去到一啲餐廳，佢有蝦嗰啲咧，我哋所講嗰啲叫死蝦啦，即係你咬落去啊冇乜口感啊嗰樣嘢。但係呢度咧，我哋 OK 好，跟住落嚟咧，呢一杯嘢我唔重點介紹，因為基本上我唔識介紹。因為點解咧？要真係你自己親身嚟試。我飲咗幾啖，係又真係好好味。但我介紹唔到呢一杯嘢叫咩咧？老闆話呢間鋪頭嘅金漆招牌，佢個名真係叫金漆招牌，係好好飲，好 creamy。你叫我點樣去形容，我真係唔識形容。但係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如果大家嚟呢一間餐廳嘅話，中意飲咖啡嘅人，真係要嗌呢一杯金漆招牌，試一試。你哋試完之後，評論區話翻俾我聽，究竟佢係咩味道？我唔識形容，但我哋知道好味。好啦，食飽啦，咁啊，食完之後個感想咧就係，我希望大家離開呢個商場咧，就嚟呢一間餐廳度試一試，因為佢即係最主要一樣嘢啦，即係價錢公道啦，咁同埋即係原來呢一間餐廳咧，佢有兩個 menu 嘅，咁第一個 menu 咧就係朝頭早嘅，就係有啲 all day breakfast 啊嗰啲食嘅，咁呢個早餐 menu 啦，到晏晝嘅時候咧，就到夜晚咧就會另外一個 menu 嘅，即係有好多嘢選擇，咁所以我又覺得即係譬如 happy hour 嘅時候，大家3、5知己飲下酒嘅朋友，咁啊可以嚟呢度嗌我頭先食過嗰個拉槽啦，咁啊大家傾下偈，咁啊吹下水幾好嘅，係一個好好嘅地方。咁到夜晚咧，聽聞咧佢有 live band 添嘅，中意聽歌嘅朋友咧，亦都係一個我覺得係不二之選啦。暫時啊，我會覺得完全冇廣告，自己食完之後覺得真係好好，非常好。仲有金漆招牌，我頭先喺入邊我都唔知飲咗幾多杯啦，我仲要外賣一杯酒，即係我哋嗰啲叫做咩啊？中國人講嘅就係話，老闆，我連你個金漆招牌我都拎走啊！